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今日拍呢條片嘅主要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喺我個 YouTube 後台嗰度咧，我成日都會見到啲人睇翻我以前嗰啲舊片嗰度留言俾我嘅。咁每次睇到呢啲留言咧，就哇會令我撳翻入去呢啲舊片睇下啲人留言講咩啦。咁每次睇翻呢啲舊片，都會見到以前嘅我。咦，嗰陣嘅我好似有啲陌生，但係同時又令我覺得好懷念嘅。無論你係15年前已經認識我嘅舊觀眾，亦或係啱啱第一次睇呢條片嘅新觀眾，今日我都好想帶你翻去一個對於我嚟講好重要嘅起點。嗰陣 YouTube 咧係冇 4K 冇演算法，甚至乎冇人教我，喂，你咁樣拍片會紅嘅。但係我好記得我每次撳錄影掣嗰陣咧，我都係好開心嘅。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好想同你哋翻去睇下我15年前，即係啱啱 YouTube 興起嗰陣我所拍嘅片。呢片咧可能你哋細細個已經睇過啦，或者係你哋今次第一次睇。其實咧我都好奇而家嘅我睇完之後會有咩反應。好啦，而家我想邀請你哋一齊同我翻去2010年，你哋準備好未呢？好，咁第一條就係發線新聞啦。嗰陣唔知點解要拍呢條片，就係好想搞笑咁樣扮一個新聞報導員。好，我哋去片。彈啲數字啊，幾年啊？2010年2月啊，跟住喺度扮新聞報導咁樣，就係一塊黑布咁樣拉落嚟。我第一眼覺得，喂，呢條友個髮型做咩？歡迎收睇發線。同埋唔知點解好似睇翻佢有啲鬥雞咁樣。本港今日大致天晴。今早能見即係佢係係條呔又打唔正，即係條友好求其咁樣。今日最高體温約41度，相對濕度80%至90%之間。吹和即係唔關體温事，但係都要紫外線指數係。即係用埋啲咁啲低能嗰啲概念咧啊！咁我有電筒照落嚟就覺得好好笑。市民外出應該戴太陽眼鏡。現時氣温係31度，相對濕度200%。就覺得哇，好大雨喎，好多水咁解，所以就有一盆水淋落嚟。咁呢隻咧老鼠咧就係我屋企當時一啲公仔啦咁樣，我好中意嘅。咁嗰陣就哇，不如揾佢嚟扮天地先生。咁就喺個洗手盆度拍。啱啱嗰個年代咧有啲防水機啊！呢一幕我真係好想講，每次都睇翻呢一幕，點解會白蒙蒙一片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天黑咗啊！拍拍下，咁天黑咗嘅時候，就令到呢啲。我想講，大家知唔知啲咩粉啊？呢啲唔係麵粉，係尖米粉。應該戴防毒面具。我覺得之後係交俾娛樂新聞同事。好大層咁嘅意思，跟住屋企冇麵粉，得尖米粉。最後尾我喺廁所洗咗勁耐。嗱，呢度係之前拍嘅，所以點解個天咁光啊？做你方面去街市。西蘭花。唔係。咁體育新聞咧，我食翻個音咧，就去睇一嚿肉咁解啦。魚香腸。哇！嗰陣好瘦喎，跟住我。好似呢條腸，我記得我係未煮嘅當時。跟住呢個我冇記錯係財經新聞。唔該曬體育新聞同事。係，因為佢戴副眼鏡同埋中間分界。20008點，升咗30點，係10年嚟嘅高位。咩啊？新恆指數？好 OK。歐美方面，截至星期5紐約股市收。唔得，呢條片我覺得係工業平均指數最低能嘅，點解當時可以拍到啲咁嘅嘢出嚟？之後係娛樂新聞。跟住娛樂圈新人劉華勁。唔知點解喺娛樂新聞要戴副閃光眼，同埋我唔知個髮型係咩事，呢個係咩？貓俠啊！華仔係聽講你結咗婚大幾年喎，係咪真嘅啫？喂，係咪真呢個我揾偉仔幫我拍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記得我好中意扮華仔嗰時，所以就唔知點解會有啲內容出嚟。警方懸紅200萬緝拿華仔，市民如果發現華仔嘅行蹤，請聯絡 MK 重案組，電話係99988899。呢個真係今日新聞告一段落，跟住落嚟播映《瞬間看地球》。睇下我笑到面都歪埋，真係好似一個有創意但係又得啖笑嘅一啲內容咯，我覺得係，即係喺當時15年前我應該係未夠20歲，係嗰陣就係唔知點解覺得啊諗啲好笑嘅嘢拍啦咁樣，最後尾就度咗呢啲片出嚟，同埋嗰陣係未有即係未興網絡嘅嘢，咁變咗你所有諗嘅嘢咧都係靠自己，唔會話啊人人都係咁拍，因為都冇人拍片嘅嗰陣。
利用自己一啲創意加啲無厘頭咁樣就惡搞新聞片。跟住呢條咧就係第一條嘅 Cooking 希希啦。呢個就係當時喺屋企拍咧，就係話不如用一啲好有趣、好搞笑嘅方式去教人煮嘢食咯。咁就拍咗第一條嘅煮嘢食嗰陣就，因為我細個就唔好識煮嘢食嘅，但係阿媽咧成日都係整啲小食咁樣。其中一樣我最中意食嘅就叫可可米通。咁我就用咗我媽教我方法，即係參考咗入邊，然後自己應該係第一次整嘅係，咁就試下整啦咁樣，跟住就拍咗呢條片出嚟，即係睇下先。我嗰陣片頭都未有，嗰陣咧電視成日都有個家長指引，所以就不如擺落去搞笑下啦。就買多咗啲餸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我寧願你喐手做啲真嘅，即係唔好成日掛住。即係我當時因為我覺得 Cooking Mama 好搞笑啊，跟住我就同埋咧洗乾淨，參考咗入邊少少嘢，攞咗佢名啦 ，Cooking 希希咁樣材料方面啦。有牛油、棉花糖同埋可可米。利用僅有牛嘅油上去。廚藝知識，好搞掂。好啦，之後咧就倒同埋晒棉花僅有糖嘅拍攝等佢慢技巧。慢溶。其實咧喺溶嘅同時咧都可以打下機嘅。嗰陣有做 PSP 嘅，好中意或者咧打機。冚蓋咧應該會快啲溶。然之後咧將可可米慢慢揼落去。嗱，要快啊！但有啲嘢咧我冇度過，嗰真係好隨心嘅，咩要快啊嗰啲咁樣。嗱呢個咧個手踭冚到個鏡頭搞多一陣咧，勾科咗啲，盡量咧就整薄啲，因為好難整我覺得，因為佢太黐啊，黐到一劈嘢咁樣。好啦，最後冚蓋。咁因為等緊陣冇嘢做，咪話不如睇下戲啦咁樣。花生都係連好啦，殼30照。分鐘過咗啦，你揀西瓜刀，屋企冇咩刀嗰陣，求其攞把西瓜刀。好好食喎！哦嗱，個真心覺得好食嘅呢個。我揾個人試下好冇？跟住咧嗰陣咧，偉仔喺度打緊機啦，跟住咧我就話偉仔試下啦咁樣，因為我冇位，咁啱我手度真係揸住把刀，跟住之後就係咁樣嘅畫面出嚟，同埋我係唔記得拍個片頭當時，所以點解最後尾個片牛油粟米色啦啩？嗰個食物嗰度係冇咗嗰個冇啲嘢，我係當時未有呢個概念去拍整個食物 shot 咁樣，所以就落埋啲粟米食咗幾啖咁樣。好啦，10分鐘就過咗啦。咁佢就不如話有啲人覺得煮嘢食好難喎，不如求其啦，就用啲最低能嘅方法，就係攞個罐頭拎去蒸咪食得咯咁樣。咁牛油粟米咯，出邊嗰啲小食亭咧，即係學校嗰啲，咪又係咁樣，求其攞啲粟米，跟住蒸完之後，或者叮話上面勁污糟，求其叮完俾你，跟住攞啲牛油咪食得呢啲牛油粟米咯，係咪就係咁咯？所以又係唔記得拍個食物咯，所以食正咗。當時未拍過，第一次拍煮嘢食呢個系列就係咁樣，得啖笑喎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呢條片都想講下，因為咧嗰陣咧好中意扮劉華噶嘛，同埋佢有個廣告咧就係講緊呢個天王椅，咁咁啱咧我喺公園度見到嗰張耀耀燈啊，咁我覺得好搞笑，不如就惡搞咁拍一條片啦，所以就拍咗呢條短片。天王唔係人人都做到㗎，除咗我冇啦，將身體交俾牙，跟住就禽流感公園度按摩，求其揾咗張凳。天王椅。我將我講個照一模一樣咁拍翻出嚟，不過就加埋啲好多低能嘢。臨瞓前氹你瞓覺，日頭唔使用鬧鐘，我只要身體有需求。嗰陣嗰啲衣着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冇得你坐，Awesome 天王椅，Awesome。阿嬸真係哇太白痴啊真係，因為嗰陣係諗住拍啲惡搞片，係得啖笑，係諗住帶啲歡樂俾觀眾，所以就拍咗呢條片出嚟。而家睇翻都覺得笑到出汗添。金菇肥牛卷呢條係第2集嘅 Cooking 希係，諗住個造型嗰度咧整多啲花臣啦，戴啲眼鏡啊，戴啲帽，咁啊唔同造型啦咁樣，同埋後邊咧唔知好似好多垃圾嘢，攞翻嚟補黑布遮咗佢。少少糖嘅。因為嗰陣阿爸阿媽成日都翻工咧，咁所以我就喺屋企，即係同埋偉仔啊，咁冇嘢做，我煮完之後請佢試食啊。西檸雞，咩叫西檸雞？係我問佢，雞扒，佢通常喺度打緊機，雞蛋咁我就喺度拍緊片咁就樣。洗乾淨塊雞扒，咁用屋企啲好簡陋嘅設施啦，咁就上網睇下食，唔係冇上網睇下啲書嗰啲食譜咧，咁跟住就做㗎啦。嗰陣網絡都未興嘅，所以你要睇食譜咧，都會係去書店買書睇嘅。
聽啲阿婆講咧，落啲麵粉咧會好正。聽啲阿婆講，唔知邊啲阿婆講落啲麵好啦，粉好跟住食咧抌埋啲雞啲。落去。我覺得好似唔然後係啊！呢嗰陣啲食譜係唔知點解書硬係話乜嘢都落下麵粉啦咁樣，檸檬兩塊，都唔知係咪咁整嘅啦。而家諗翻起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個食物味就係似咯，但係拎塊檸檬出嚟先，攪總勻佢，之係咪求其咁樣一擺完佢又撩翻出嚟。切成細片。我嗰陣拍片真係好開心，我講啲嘢都係唔好經大腦，或者中意諗到咩就講，好幾好笑喎，即係無厘頭幾好笑喎。其實即係個人還睇咧都好似係茶餐廳嗰啲咯，不過好食同。埋好似茶餐廳嗰啲，即係個人好隨意嘅，冇任何唔開心嘅嘢喺個腦入邊，所以個人淨係得快樂同埋咦之後我整咗個片頭咯喎，呢個片頭一直用到而家，喂用咗10幾年啦。我覺得呢個片頭我幾中意，自己後期喺 After Effects 度整咗好耐嘅，各位早晨，加埋隻噴火龍喺度，大家唔知有冇留意？壽司，無論男女朋友生日，又或者係哇嗰陣好父母後生生日喎都可以親嗰陣廿手整俾佢哋食㗎。首先煮個飯先啦，材料有珍珠米。嗰陣唔知點解興一個比比料頭咁啊，將個髮型咧成日都 gel 到好高咁樣。跟住咧啲水去到4字度啦。其實到而家都唔知啲數字點解。嗰陣都唔知啲數字點解，啲飯熟都幾好笑嘅咗咧就喎，攤咁都噏得出嘅。而家就知點解啦，稍後咧就整當時鬆佢先真係唔係好知點解。所以嗰陣諗到咩講咩，咁我真係唔知係咩嘛，咁咪講唔知係咩咯咁樣。而家你唔講唔知係咩，俾人插到你飛起啦！唔識學人教，唔識煮餸學人教煮餸，你咪低能㗎你咁樣咯。啊嗰陣咧，我好中意壽司，不如話啊自己切啦咁樣，買咗好多好多食材出嚟，首先教整卷翻嚟跟住壽司，之後自己材料有包壽司紫菜咁樣。、壽司隻，同埋一把壽司刀，因為點解會整壽司係咧？咪呢把？唔知邊度立把蛋糕刀出嚟。壽司隻，點解會整壽司咧？就係因為阿媽然後擺啲飯成日都屋企整壽司，記住唔好咁厚即係好簡單咁樣。 2/3度啦。咁但係我自己第一次整，最後尾搞到同埋記住呢太大力啊！唔可以太大力嘅，你係扁晒佢喎，以為實啲嘛，點知太大力扁晒，其實都 OK 啊，係嘛？變咗個銀包，都咩好唔好睇？我味道還好啦，但係唔好睇點先切到好三文魚？呢個。首先你要幻想自己係一條自己係一條魚生，跟住喺床度惡搞。呢塊布係咁啱屋企個枕頭袋個一塊布買嚟自己整枕頭袋我以前，跟住之後覺得幾似魚生喎，呢塊布笠住自己去扮魚生啦。即係嗰陣嗰啲無厘頭嘢係好多嘅，我覺得好好笑嘅。拎晒晒叉到個飯都變咗葫蘆咁樣，亂嚟嘅喎真係。跟住嗰陣都好興呢個憤怒料噶嘛，跟住咧我就我搞咗啲圓形咁樣，啱啱即係電腦，啱啱有電腦成日打機咧。其實除咗整普通壽司咁咧，我真成日玩憤怒料，憤怒料壽司就啦諗到突然之間靈機一觸，不如呢隻咦就係黑色小料啦，即係黐啲蟹子變憤怒料。呢隻就係白色啦。係啊，跟住哇幾好笑啦咁樣，哇應該幾好食啦，但係個白色個應該最唔好食嘅冇餡。呢隻咪跟住就淨可以諗到啲 wasabi 可以當隻豬，因為你見到咩就可以整咩出嚟。佢賊樣，佢個賊仲有樣， 3粒蛋喺後面添，偷蛋啊真係偷蛋賊。哇！嗰陣啲創意真係搞笑。嗱，呢個就我當時部電腦咯，已經有2個 mon 嘅嗰陣，哇！你聽自己砌嘅部機咁樣。跟住之後就已經喺度成日喺度打機玩嗰啲無聊 game 憤怒料，所以我就點解會諗到呢啲咁嘅內容咧？即係我可以自己唔食，但係我一定要請朋友食。跟住我唔記得呢個有冇請偉仔食啦，我唔記得。但係最後尾係我哋食晒佢嘅，黐咗我哋拍完啲嘢都係自己食晒佢嘅。呢條好笑啊！呢條我唔會俾大家睇晒，我飛住嚟睇算啦。呢條就係當時有一首歌，英文歌叫 Friday 咁樣，我就同憤怒料不如就話我教呢條片啦咁樣就發咗條。喂，我唔想睇呢條片，我唔想睇呢條片，唔知點解我要扮女人。跟住屋企咁啱有條公主裙喺度，跟住就攞埋啲化妝品，求其自己扮女人啦喺度。我唔播呢條片，大家自己睇啦，要睇。就係我都唔知點解嗰陣可以拍埋啲咁嘅嘢。屋企有咁多公仔攞埋嚟玩，但係想講個秘密俾大家知，就係希嫂係第一次睇我呢條片，
即係希嫂第一次睇嘅我嘅片咧，就係呢條片，所以佢係咁樣而認識我嘅。咁之後我哋點解會認識咧？我就今日唔同大家講住。喂，我唔想睇呢條片啊，我頂唔順啦。係啊，我哋暫停咗先，我真係頂唔順。屋企有啲咩就攞嚟拍，有個膠箱，跟住喺度扮巴士，我唔記得啦，真係唔記得咗點解會拍呢啲片。當時屋企有幾多公仔就攞出嚟拍，即係可以證明到我當時係幾開心咧。個腦係無憂無慮，唔驚俾人鬧啊，冇任何擔憂啊，就係所以先可以拍到呢條咁嘅片，真係救命真係。跟住就係生活篇啦。今日咧，我教大家點樣整蠱你嘅朋友。首先我唔怪知點解啲人唔知偉仔係我細佬啊，因為我話整蠱你嘅朋友，但其實佢係我細佬咁，但係只不過我話佢朋友咁解啫嘛，即係求其講啲嘢講下啫嘛。咁我就話不如着對跑鞋玩水彈啦咁樣。跟住咧諗住攞個水彈掟佢，點知掟唔爆，同埋我諗住我自己係有對跑鞋跑得快，佢捉我唔到啦，因為佢唔知發生咩事，佢其實係企喺度。咁我嗰陣啱啱部防水機喎，不如玩下佢功能啦。咁跑，梗係衝落水啦！你捉我一扮咁樣，但係冇諗到偉仔嗰陣原來游水已經快到鯊魚咁樣，係啦，跟住就上去再玩到佢一次啦。跟住我叫佢另一面攞個水彈掟佢，點知掟唔到，喺佢頭殼頂飛過，飛咗出去，跟住又俾佢追啊，跟住點知呢度仆低咗，仆低咗，跟住佢都唔好意思追啦。佢話點啫？我捉到你啦已經，跟住再跑落水，跟住。我覺得好開心啊！就係玩下水彈已經好開心啊！你諗下嗰個年代，即係啱啱有手機冇耐啫你。佢話：我費事追你嘅。嗰陣我識游水，因為我細個試過浸親，嗰陣都唔係好識游水。哇！睇下偉仔後生仔個樣，佢咁細個已經係勁多胸肌腹肌，真係犀利，即係果然係運動型嘅人。同埋好中意潑水。上年同佢去泰國旅行，同佢玩去泳池玩，佢仍然係咁中意對住我咁樣潑水嘅，成個大細路咁樣。得人仔唔知點解佢30幾歲仲要玩水，佢中意玩水，好似低 B 仔咁。頭先咧跑嘅過程咧撲低咗，所以隻腳而家流血嘅。哎呀，真係流血啊！哎呀，成日都撲低流血，我隻腳成日都流血。唔好喺沙灘亂咁跑步。仲要耶喎，對住啲鏡頭呢啲耶呢動作，哇！真係嗰個年代先做得出呢啲咁嘅行為，即係證明個人好開心咯。睇翻啱啱呢幾條片咧，都係啱啱15年前，即係我20歲左右最初拍嘅 YouTube 片啦。有煮嘢食嘅 Cooking He 系列啦，亦都有好輕鬆咁拍嘅He生活篇啦，仲有呢個好無厘頭嘅發線新聞。即係隔咗咁多年咧，我都仲係好記得嗰種咧，我好中意創作同埋拍片嘅嗰種初心咯。一種發自內心嘅一種熱誠咧，係咁多年嚟都係冇變嘅。反而就係我啱啱睇翻呢啲片咧，我覺得喺影片入邊嘅自己就，咦，點解有啲陌生咁嘅？喺呢啲片入邊咧，每一刻咧我都係發自內心咁搞笑嘅喎，即係嗰種幽默啊、無厘頭啊、無憂無慮嗰啲嘅表情啊，或者係説話啊，都係我好懷念嘅呢樣嘢。嗰陣係哇，真係想拍乜嘢就乜嘢，諗到乜嘢就講乜嘢。雖然而家睇翻咧，就係覺得以前咧就係哇好成個小朋友咁樣嘅，但係都好開心自己係哇曾經原來係咁搞笑、咁無厘頭嘅喎。咁呢15年嚟咧都發生咗好多事啦，其中令我最大改變嘅咧就係即係8年前啦，希嫂個妹妹離開咗嗰件事啦。其實咁多年嚟呢件事對於我嚟講咧，我都係盡量避開唔講嘅，係因為每次講出口嗰陣咧，個心都好似會再裂開一次咁樣啦。如果你要我回想翻自己最大嘅改變咧，我諗就係呢件事啦。我仲好記得咧，嗰一朝頭早係好似7、8點左右啦。咁我收到個電話，咁我嗰陣喺度剪緊片嘅，因為我嗰陣通宵拍完片，朝頭早就喺度剪緊片啦。咁我就收到個電話，就係醫院打嚟嘅。咁到我哋趕到去醫院嗰陣咧，一切都已經太遲啦。就係由呢日開始，喺呢啲舊片嘅嗰個我咧，就將自己收埋咗。
可能係經歷咗呢一個咁嘅巨大嘅創傷後遺症啦。但其實咁多年我都一直好積極咁樣去療傷啦。但係老實咁講，其實到今日都好難用言語去形容嗰種嘅痛啦。就係呢一段咁嘅經歷啦，就令我學識咗咩叫珍惜啦。冇咗呢啲經歷咧，就唔會有而家即係已經蛻變咗嘅我啦。我覺得我今日已經唔再係好似以前咁年少輕狂，而家我好識珍惜身邊嘅一切啦，亦都變得成熟咗啦。識得去照顧自己之餘，仲識得點樣照顧身邊嘅人，所以我都好珍惜喺熒幕前面嘅各位觀眾。喺15年，我由為自己拍片，到去到明白原來創作係一種責任。即係如果我拍過嘅片可以令到你哋笑過啊、釋放壓力啊、帶嚟一啲好嘅影響咧，或者只係某一個夜晚我陪伴你哋放鬆呢幾分鐘咁啦，呢個就係我堅持落去嘅理由咯。我唔會刻意叫自己變翻以前嗰個我，亦都唔會強迫自己話要翻到去過去咁樣，因為每一個階段嘅我咧都係最真實嘅。因為我知道只要有人中意睇我嘅片咧，我就會繼續用呢份初心去繼續做創作，或者可能唔係以前咁無厘頭，但係一定係會有份真誠喺度。所以咧，無論你係由邊一年開始睇我嘅片咧，多謝你，因為你令我呢一份熱誠咧變得更加有意義。唔知你係由邊一條片開始認識我呢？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，多謝你哋。